夠急先揾兄弟啊，大佬你好你好。啊，幫我睇下呢個錶而家值幾多錢？可樂圈啊，係啊，可樂圈相對嚟講，依家都確實係比較保值嚇。嗯，呢個單錶，單錶，哦，具體幫你睇睇先嚇。嗯，如果係話正常回收嘅話，就11萬多咯，12萬就到唔到啊？ 11萬多。 11萬大幾。或者咁樣嘅，因為呢個錶咧就我朋友嘅，我方唔方便拍翻個視頻，到時俾翻佢睇？哦，唔係你㗎，冇問題啊，冇問題啊，可以啊。係你照講得啦。好，可樂圈相對嚟講咧，仲係算比較保值嘅，而且佢成色各方面啊都還可以，所以呢個回收咧大概係11萬大幾吧，就到唔到12萬，就係咁樣咯。好，唔該。呢個你仲需唔需要諮詢一下你朋友先再幫你研究呢？到時我問一問佢先啦。可以冇問題。或者仲有咧呢個錶咧，我想問下喺你哋呢邊買要幾多錢？買係買要幾多錢？彩虹圈後轉嘅嗬。嗯。買嘅話，依家就係6萬出個頭啊！依家你咩意思呢？呢個又話買，呢個又買。6萬零蚊唔係啩？之前都要賣7萬幾啦。之前你都識講之前啊，嗰個係之前嘅價格啦。咁樣你幫我講翻頭先，照7萬幾蚊講翻，我錄翻個視頻得唔得？咩意思？你先唔好錄先嚇，我搞清楚先。因為加依個手錶佢係賣唔到都7萬幾蚊嘅喎。呢個你唔係依家咁樣嘅市場行情喎，呢家呢兩個手錶係咩情況啊？我知呢個係想賣噶嘛，呢個係咧我想了解下你哋呢邊買嘅價錢，咁然後咧我俾翻去我同朋友嗰邊做去對比嘛。哦，呢個咁方唔方便俾我影翻個視頻先？呢個你就先冇去影嗬，因為你呢個手錶又買，呢個手錶又買，大佬你過到嚟我呢度咧，你冇搞啲亂七八糟嘅嘢。你啱先錄咗嗰個視頻都好嗬，我係點樣講嘅嗰個視頻，你只能係點樣俾你朋友睇，你唔好幫我剪頭剪尾剪走咗啊！咁樣發生咩糾紛之類嗰啲，我一定揾你算賬啊！會。我唔知你究竟咩問題，你老老實實同我講，我可以幫你去解決。但係你依家咁樣講啲唔講啲咧，呢個冇辦法幫你。我唔係話即，唉，其實咧我又唔係有心想瞞你嚇。咁我朋友咧佢自己可能經濟上咧有啲困難，即係大家朋友嘛，我又唔想令佢好蝕底。意思咧即係佢用呢個可樂錶就換我呢個錶。然後咧我補翻個差價俾佢。哦。咁。我理解下，你依家咧就想我講呢個回收嘅就平啲，呢個咧你到時咧想我講7萬幾係你想換俾人哋就換貴啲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大佬，你呢個算盤真係打得響㗎啦。但係講真嘅嗬，呢啲嘢咧我哋講咗出嚟咧就要負責任嘅，唔係話你叫我錄就錄，我叫我講就講。呢啲事情咧我就冇辦法幫得到你嘅，你唔好搞呢啲咁嘅嘢。呢個真係唔係開玩笑嘅，你兩個手錶來來回回咩搞咗人哋萬幾2萬蚊？你仲話你兄弟家等錢使，即係咧江湖救急先揾兄弟啊，大佬！你家下咁樣搞，呢個真係唔係地道啊！價錢上面咧，有你哋專業人士講出嚟咧，可信度高一啲啊嘛。所以我哋先唔可以亂講啊！我係該點樣就點樣。依家咧確實呢個手錶就係賣6萬出頭，呢個回收咧就係11萬幾。呢個咁樣可以講俾佢聽，但係咧你話咩7萬幾都係過去式嘅嘢啦。呢啲人哋隨便攞出去一了解，大家都知道嘅，冇搞啲咁嘅事情係嘛？